今日講下我最新嘅一個 idea。咁而家 Google 基本上可以做到一啲簡單嘅答問題嘅能力，而我估計將來一個好重要嘅步驟就係點樣令啲 AI 可以有諗嘢嘅能力。咁今日個 talk 分為3部分，首先我會講下經典嘅 AI 係點做，咁然後現代嘅 AI， 譬如好似 Google 同 Word2Vec 嗰啲，佢哋就喺 Vector Space 裏面做嘅。而我個 idea 就係話點樣可以將啲經典 AI 嘅嘢掟過去 Vector Space 嗰度做。經典 AI 嘅問題就係佢係基於一啲叫做 combinatorial search， 而呢啲 search 佢一係 match 一係唔 match， 佢冇中間嘅 continuous 咁樣，所以佢缺點係比較慢。另一個問題就係有時寫下嘅中途突然間會發現有啲新嘅問題走出嚟，譬如話以前我將呢個 subset relation 表示成數學上嘅一個 order relation， 咁跟住又發覺原來呢兩粒嘢係唔同嘅，咁結果可能要多一啲嘅符號，而每引入多一個符號呢，又會出現啲 algorithm 嘅更加複雜。譬如話我整多個等號，佢就需要一啲 equational logic， 而呢啲 logic 又要需要好長時間去研究啲 algorithm 點寫。咁新一代嘅 AI 係喺 Vector Space 上面做嘢，同埋佢哋係用 statistical learning。Vector Space 嘅特點就係佢個 representation 係唔知嘅，而佢係由個 learning algorithm induce 出嚟。而 logic 嘅衰處就係話你知道個 representation， 但係佢設計得唔好，咁你成日要改完之後佢又慢，咁卒之搞到你放棄。咁 logic 最基本嘅就有呢啲咁嘅概念同埋動作，而我嘅問題就係點樣將呢啲嘢攞過去 neural 嗰邊去做。logic 最基本就係佢有個 KB 裏邊有啲 formula， 咁然後做 proof 嘅時候佢就喺個 KB 度掹啲 formula 出嚟，然後 mix and match 咁樣去組合一啲 proof 出嚟。詳細嚟講你唔使理佢點搞。neural network 最基本嘅就係話佢有個輸入，咁然後一層一層咁樣去整個結論出嚟。但係呢個模式之下呢，佢基本上係唔會諗嘢，佢係所有嘢都係第一個印象，咁就即刻得出個結論。而個問題就係點樣用 neural 去諗嘢。logic 嘅基礎係有兩個 algorithm， 第一個 algorithm 就係點樣由一啲嘅命題去推出一個新嘅結論。而呢啲嘅命題係由一啲原子組成嘅，咁而我哋可以整一啲 template 出嚟，就裏邊有啲 xy 咁嘅 variable， 呢啲就好似一啲有窿嘅命題，你可以填一啲實物落去，咁而佢點樣可以擺啲實例落去，就係靠個 unification algorithm。我到現時為止最偉大嘅發明就係用一個 recurrent 嘅 network 去做呢個諗嘢嘅動作。而呢個諗法係根據 logic 裏邊一個叫做 consequence operator 嘅嘢，呢個 operator 每作用一次就出現一個新嘅結論。我將個 mental state 叫做 x， 咁呢個 operator 不斷咁改變個 x 嘅值。舉個例，我喺度講緊嘢，我每講到句子嘅唔同嘅部分，我個 mental state 不斷喺度變緊。而我就係靠個 mental state 嚟到去組織我嘅句子。咁講返喺 logic 裏邊，我點樣做呢個 resolution algorithm？ 個方法就係我喺個 mental state 裏邊有呢啲咁嘅前提，咁我將呢紮前提就用呢個 RNN 去認咗佢，然後產生一個結論出嚟。而呢個結論我再擺返落去個 mental state 裏邊。咁不斷循環去產生一啲新嘅結論。咁跟住講點樣做 unification， 呢樣嘢係好重要嘅，因為以前啲人話neural network 係冇辦法處理一個 variable binding 嘅問題。咁但係而家我哋嘅做法好簡單，就如果有個 ground sentence 喺度，咁我就用個 RNN 扯咗啲 atom 出嚟，然後將佢擺落去一啲 xy 咁樣嘅盒嗰度。呢啲盒就嘅作用就好似 variable 咁樣，咁然後當我有新嘢入嚟嘅時候，我就用呢啲 xy 去同佢比較。
一個經典嘅例子就係阿爸嘅阿爸係阿爺。咁你睇見呢條公式裏邊嘅 variable 互相之間係有聯繫嘅，咁就造成以前 logic 嗰個 algorithm 好複雜。我嘅諗法唔算係新嘅，其實不嬲都知道呢啲 RNN 係好 powerful， 佢哋其實係 Turing universal 嘅。但係個 learning algorithm 係唔同嘅。喺傳統嘅 RNN 裏邊，你輸入個信號，佢個時間上嘅形狀係好重要嘅。但係喺我嘅做法嚟講，譬如我輸入啲 ABC， 喺佢輸入嘅中間嘅過程裏邊，佢係可以兜好多個圈，佢自己可以有好多 delay。總之佢最後出嘅答案係啱就得。傳統嘅 backpropagation 係唔啱用，因為我唔知個 network 會兜幾多個圈。所以新嘅做法就係我喺個 input 同 output 兩邊同時咁樣 propagate 過去，直到佢中間係個差別係好細，咁我就將佢成條 pathway 連埋。咁呢個就係個 network 要兜幾多次，然後我再成條 path 用嗰個 backpropagation 去 train 佢。當個 network 有好多層嘅時候，就出現一個 vanishing gradient 嘅問題。咁個解決嘅方法就係我哋唔用個 sigmoid，而改用一個由兩條直線組成嘅 rectifier。咁佢嘅好處就係佢喺呢一段裏邊，佢個 gradient 永遠係1，咁就有好多層都唔會減弱個 gradient。而佢喺呢一點係 D 唔到，但係個 backprop algorithm 只需要係用到 first derivative， 所以都唔係一個大問題。其實我嘅方法唔一定要用 neural network，只需要任何一個 operator 都可以。而喺數學上 neural network 可以寫成咁樣，就呢啲 W 係個 weight matrix， 而中間有啲 sigmoid function 喺度，咁數學上都算幾靚。但另一個做法，譬如話可以用 genetic algorithm 去整個 operator 出嚟。當你用 genetics 去生長一個 network 嘅時候，就會有 destructive learning 嘅問題，即係話啲新嘅知識破壞咗舊嘅知識。咁我諗一個解決嘅辦法就係用兩邊嘅腦，喺舊嗰邊腦嗰度，我 randomly 咁產生一啲 input output， 然後用佢哋嚟 train 我新嘅腦，就類似於發夢嘅時候，有時會產生一啲 random 嘅嘢出嚟。而啲神經學家就話可能係同 memory consolidation 有關，但我嘅目標唔係話要提出一個新嘅 neuroscience 理論。